唔經唔覺，雜貨鋪已經開咗5年啦。喺呢5年，我學咗好多嘢，亦都慢慢融入到呢度嘅生活。呢幾年，我哋捱過咗疫情，亦都體驗到經濟下行，所以賺唔到咩錢。但係我認識咗你哋，文西、阿禪、小竹、杏子，多謝你哋咁多年嚟為雜貨鋪所付出嘅熱誠同埋青春。當然仲有人見人愛，見到貓條就會眼開嘅貓店長啦。好多時我哋出嚟做嘢，同同事相處多過屋企人，所以我好慶幸識到你哋。呢幾年我哋一齊努力將雜貨鋪做好，亦都有唔少快樂嘅時光。人死咗，錢係帶唔走嘅，我哋留得低嘅就只有係回憶。所以今日拍呢條片係希望到第日大家老嚟嘅時候，都有一個回憶嘅見證。